收啲級大家好，我 Johnny， 今日係嚟到泰國嘅第109日，咁今日咧我哋重新嚟翻 Shenton Road 呢邊，畫面一轉啊，角度一拉，點解我哋嚟 Shenton Road 呢邊呢？因為今日原來呢係有一個嘅日本博覽會，咁我想睇睇呢，究竟喺泰國呢邊佢哋又點樣將外國嘅文化呢引入喺當地去做個推廣，同埋呢亦都會有 band 隊啊，同埋會有啲日本嘅美食嘅，咁所以事不宜遲啦，我哋就喺而家大概夜晚8點鐘嘅時候呢，就嚟到呢邊去做個參觀同埋欣賞。咁我哋喺 Shenton Road 嗰邊再見啦。到啦！喺我哋出去途中呢，我啱啱都唔覺眼添。咁呢啲嘅展品應該就係課今日嘅日本主題啦。日本博覽會嘅主題，咁喺我出邊咧都會有啲特別嘅嘢食同埋特別嘅畫面分享俾大家睇啦。咁呢個標題咧就係日本嘅博覽會啊，2023年，氣氛相當好，好正。佢前後都有台表演啊，佢今日好似沙眼嗰邊咁樣。沙眼嗰次咧4個台同時表演，咁今日咧呢度2個台表演同時。啲熒幕前嘅你啊，感唔感受到依家呢度充滿日本動漫年輕活力嘅感覺呢？依家咧褪下咧，我褪到差唔多最前啦。咁唔知咧裏面係咪要買飛先睇到？聽咗少少，感覺上咧我可能會將聽日嘅畫面同今日嘅畫面擺埋一齊，咁就令到畫面更加完美啦。等到觀眾你更加感受到喺泰國呢邊點樣過呢個嘅日本博覽會。Bonjour, Naomi Club， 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收啲級大家好，今日繼續係日本博覽會嘅第二日，亦都係2023年泰國博覽會嘅最後一日。咁呢，我就想由呢個位開始，等大家感受一下泰國人點樣去迎接呢個日本博覽會。事不宜遲，我哋繼續今集影片嘅內容。OK， 嗱咁其實咧呢個位置咧就係 Shenton Road 嘅位置啦，咁一樣啦，我哋呢度咧就會行入去，讓大家感受一下呢邊嘅人咧，同樣都係非常之熱愛日本嘅文化，咁有呢個日本嘅動漫嘅扮演環節啦。因為咧有啲嘅角色我係知道啦，有啲角色我唔知啦，咁所以咧我純粹咧為咗咧讓大家感受到而家現場嘅氣氛啊，咁我就揀咗一個比較邊嘅位置開始，一齊行入去迎接。哇！呢個係扮緊，我哋拉過嚟少少先。咁今日呢，我有少少手忙腳亂，因為我抽住啲嘢。我哋繞過去先。我哋有我哋嘅拍攝。哇！大隻佬喎呢個。OK， 鏡頭呢可能會有少少飄啊今日。咁但係呢，我想呢，哇！今日超多人，着得超靚咯。我想咧俾大家感受一下，算唔算叫做動漫節啊？今日其實唔係嘅喎，咁今日咧係迎接呢個嘅日本文化啦、日本博覽會啦，但係呢個氣氛咧勁似我哋香港嘅動漫節。繼續行入去睇下先，不愧係泰國啊！隨住氣氛咧濃厚咧，溫度亦都極高之外咧，有非常多嘅人係着得極級性感。我哋英雄學院啊，呢個咧我就知啦，呢個我就知啦。Oh my god！ 今日咧，其實呢個好靚喎，呢個
我都忍唔住翻咗轉頭添。你睇唔睇到啊？熱到咧，我濕晒啦，已經係。觀眾支持我，讚 comment。咁一樣，如果有咩追加畫面喺後期冇嘅話咧，咁我哋就完。而我咧就 enjoy 今日嘅日本狂熱嘅氣氛。咁我Johnny，如果你中意影片記得 like 定 share， 仲有打呢個小鈴鐺支持我，俾個 comment 亦都可以嘅。如果有乜嘢嘅話，就喺後記度。冇嘅話，呢條片就完啦。我哋下一部影片再見。Days of romantic prose and lilac wine. Nights out under the sky, watching stars align. Days of making sweet honey, Melissa. As warm as your breath on my chest, so calm.